其實咧，啲人係知唔知自己騎？即係其實可能我哋都係騎，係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有男仔真係千祈唔好着嗰啲。你嘅 nipples 都會突咗出嚟，已經 feel 到佢好負能量，喺現場忍唔住同佢講話，你唔好再咁樣講嘢啦。永遠都係人哋有問題咯，但係就睇唔到自己有咩問題。佢就話唔需要㗎，佢哋呢啲會自己行埋嚟㗎。Why？ Why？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亂咁拖，亂咁嚟，戀愛就係咁樣嚟。OK， 啱咗。OK， 好 ，Jan， 我想問下你，你有冇 A0嘅 friend？去到呢個年紀係嘛？冇錯，有等嘅。先，你係咩年紀先都係90後。 ？90號，唔使驚。 OK， 好，90號，咁咩人係仲係 A0啊？喺呢個時候，我身邊啲中同咯，中度因為我小學、中學都係讀女校嘅係，12年啊， Oh my 係足 God 足。但點解去到呢個年紀都唔拍拖咧？你有冇問過佢？佢哋係慣咗呢個模式咯，即係佢哋覺得啊12年啦，跟住出到嚟社會又冇乜特別社交，即係識下男仔咁樣，咁就慣咗呢個佛系嘅模式咁樣咯。即係其實佢哋係慣咗單身咯，係咪？冇錯，我發現其實有好多人都係會慢慢習慣咗單身，然之後佢覺得自己一個人都好好，我冇必要揾另一半。冇錯，即係喺個 comfort zone 嗰度咁樣。係啦，咁不如我哋睇下網民，因為我哋之前都問咗啲網上面嘅朋友，點解佢哋到而家都係 A0啦，咁我哋就睇一睇先。好，咁有一個咧就話佢話最衰都係我師傅啦，話練金鐘罩要保持童男之身，斷去一切金男女情慾。邊個係佢師傅？我都想知邊個嘅師佢傅。師傅發生咩事另一個咧就話係因為佢自己鉗。 ？OK，其實我之前都有諗過一個問題啊，啲人成日都話咧，嗰個人鉗，呢個人鉗，咁其實咧啲人係知唔知自己鉗嘅咧？即係其實可能我哋都係鉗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咁但係我哋係唔覺自己鉗噶嘛，但係佢呢個人佢識得講，佢話佢覺得佢自己係鉗啊。咁呢個人有啲見識喎，佢唔 suppose 係 A0 喎，應該。係啦，佢都幾清楚佢自己。因為佢通常鉗嗰啲係會即係人哋見到佢做咗啲咩事，覺得佢鉗啊嘛。係，但係其實同埋或者可能係咪外形上邊都會有啲影響，即係唔會打扮，係啊，同埋講嘢係有少少，即係唔係好識點樣同異性溝通咯。係冇錯，或者係講嘢唔係好知道點同人哋睇下先，或者係唔係好識得理人哋感受。OK， 好，呢個有佢。咁我而家直接讀下，仲有邊一個講點解佢 A0？佢就話啲 A0太自私啦，要人哋配合佢哋。因為習慣咗自己一個嘛，係，即係佢唔識得點樣同人去分享，點樣去溝通。我覺得係同埋佢唔想妥協啊。即係有時候你同另一個人一齊，其實係譬如話我又要夾你翻工時間，我又要睇下你中意食啲乜嘢，咁我可能我呢樣嘢我唔中意食噶嘛，咁好多時候都唔想配合其他人，同埋唔想就人咯，即係覺得自己一個唔使約好一個時間去一個地方，我自己去咪得咯。係啊，做咩要做咁多呢啲嘢咧？自由自在係咪？冇錯，其實一個人單身都幾好噶嘛。冇錯，都可以盡興。係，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話佢係唔想改變。都係話想人嚟迎合自己喎，好自私咯呢啲啊，即係 A0係好自私。點解一定係互相配合㗎啦？雙方嘅關係。但係我發現其實咧有好多 A0咧，佢有一部分我覺得係咁嘅，即係佢可能好似你咁講，唔想配合其他人，想對方所有嘢都配合自己。但係其實有好多人係唔知道自己點解係 A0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上親嚟我哋嗰啲，譬如我哋啲客都係會覺得，點解我單身咗咁耐？係啊，點解啲女仔食過一次飯之後就完咗，唔理佢咁樣咧？佢哋唔知道嗰個原因咯。係啊，有一個都可能係我哋啲客嚟嘅，佢就話因為佢身邊太少單身女性出現，其實都係，所以唔係要 join 下啲 dating 活動啊咁樣咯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所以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要參加我哋嘅交友活動啦，就歡迎 WhatsApp 我哋90876118或者 DM 我哋 IG DRJHK， 咁我哋就會有同事覆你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再講多少少 A0，其實咧你知唔知我之前咪啱啱喺我生 BB 之前啊，我搞咗一個 A0 研討會。正 A0 研討會係我從來都冇試過，但係我係好想同佢哋嚟一個深入嘅
傾交流，偈，係了解下佢哋點解 A0咧？嗰日都唔錯，幾多 A0出席嘅。係咪男仔多啊？比例上係，即係你成班男圍住你一個。咁又未至於。嗰日都有3個女仔㗎，其實，都有3個女仔。而嗰3個女仔望落去，你都唔會覺得佢係 A0。其實好多女仔都係好正常。係啊，即係好似我嗰啲中學同學，只不過佢哋就係唔肯踏出一步咯，就係慣住呢個模式咯。同埋好多即係譬如我哋啲客人，好多都好高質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完全唔理解點解佢哋會係 A0啦。咁同佢哋傾咗偈之後，我就發現咗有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第一，佢哋係對感情係超級認真嘅，係啦，佢哋對戀愛係有一個好美好嘅憧憬嘅，其實浪漫主義啊，係啊，超級浪漫主義，即係 fantasy 啦，直頭係。因為我發現佢哋個個咧都會講話我希望我嘅另一半又係咁啊，希望我哋嘅戀愛係點樣產生㗎？希望我哋之後有相處又點，即係太過童話化成件事。我覺得呢個係韓劇女士，希望我哋中學就開始睇呢啲韓劇，跟住啲人就會代入咗落去咯。男朋友就一定要點，係啊，會踎低幫我綁鞋帶，落雨咧就係遮到自己呢度濕晒，一定要咁樣，就最 perfect 啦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係有啲出事嘅，因為冇其實正常人嘅關係有幾多個人係童話故事，但係如果你要有都有缺陷嘅，一定我俾你，係咩？一定有，即係格林冇人係完美，冇可能嘅事。係啊，好難啊！我覺得咁每一次我聽到佢哋咁講咧，我想咁，即係其實我 feel 到佢哋係好天真啊！即係我覺得點講咧，唔係呢個唔係貶義詞啊，反而係覺得佢哋係好有嗰種好似好童真啊，好有憧憬，好有幻想，但係同時間我又覺得，唉，我好似唔係好忍心同佢講呢個現實嘅世界係點。但其實係要有人同佢哋講咯，係啊，佢哋先會醒咯。但係就係咯，所以我嗰日同佢哋有嘅，我喺 A0研討會嘅時候，我有同佢哋講嘅，但係其實佢哋 kind of 係知道嘅，即係佢哋都知道，哎呀，可能邊有咁完美啊，邊有咁好，一次過就有啲咁樣嘅人出現啦。但係佢哋都係有一個希望，佢會希望呢個人就係咁樣出現，所以就繼續等待。冇錯，佢係繼續等待，即係等到有為止嘅。Exactly，OK，即係佢會嗱，即係都係嘅，即係我覺得寧缺勿濫都係嘅，但係佢嗰個寧缺勿濫嘅程度就太過 extreme 啦，佢真係要100% 係嗰個形象嗰個狀態出現，啱晒所有嘅擇偶條件，冇錯，剔晒，直頭仲要係嗰個環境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可能我要喺邊度偶遇佢啊，佢要喺嗰個位幫我綁鞋帶啊，即係呢一啲啊，所以我就會覺得哇，好難 fulfill 到你嘅要求喎咁樣。咁啲男仔咧？啲男仔咧就多嘅嚇，即係我嗰晚 A0研討會就都多男仔係唔識得同女仔溝通啊，係啊，或者佢哋通常咧佢哋都有講一個問題，就係佢同男仔傾偈係完全冇問題㗎，係好好傾㗎，有來有往。但係當我一個男仔 date 咗你，將咗一個女孩子出街嘅時候，我就即刻窒機㗎啦，我就唔知講咩好㗎啦。呢個就係佢哋好共通嘅一個問題，因為佢可能好緊張，佢好想好好咁樣、好認真咁對待你，想表現得最好，就會反效果啦。係啦，冇錯。你有冇睇韓國嗰套綜藝啊？有咩母胎單身嗰個大作戰係啦，有我都睇咗一半啦，我未睇晒。咁點解我睇咗一半我冇睇咧？因為我發現我唔需要睇，我日日都睇緊。即係日日都係對住呢啲人啊嘛，係啊，日日我都有好多客都係咁上下，即係我見到我啲客咯，我完全明白咯。入邊嗰個有個一開頭幾靚仔嗰個男仔，有靚仔咩？裏面有嘅，佢好木獨㗎。嗰個唔識溝通啊嘛，係啊，佢就係咁樣。但係你冇睇最後啊？佢之後進步咗好多啊！係啊，我要睇，我繼續睇翻。之後啲人網民就係投選佢第一咯嘅男朋友咯，好叻喎！其實佢個進步咗好多啊！佢之後就係慢慢學識點樣同女仔溝通，然後企喺佢哋嘅角度諗。係啊，冇錯。反而你睇埋最後搞錯你。OK，我翻去煲埋佢先。係，因為係好多男仔 A0嘅男仔，我覺得係咁啊。其實佢哋有時候個樣都係四四謝謝。講真啦，我覺得拍拖又唔一定全部都要靚仔靚女先去拍拖。其實係要乾淨整潔，係啦，即係唔一定係靚仔嘅，係啦，乾淨就 OK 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哋係大把機會一定可以拍拖，但係只係延續唔到，好似
啲客同你講話，即係出完去就冇咗一下文，次就冇下文啦，係啊。係啊，有啲係因為佢哋習慣咗淨係講自己嘢啊，因為佢哋唔識點樣同人溝通啊嘛。咁佢哋即係女仔聽落就會係咁，就係聽到佢講佢嘅興趣，佢講佢平時做咗啲咩，但係就好似一個單向嘅溝通咁樣咯，即係唔係一個雙向咁樣咯，係啦，就會呢啲反應咯。咁我之前都有聽過一個女仔個客 feedback 翻俾我，佢真係同住一個 A0嘅男仔出街嘅，佢就話對方係好似你咁講咯，係咁講自己嘅嘢，係咁講佢自己有興趣嘅嘢，但係可能佢個男仔有興趣嘅嘢比較特別。咩啊？有咩興趣？即係佢可能佢好中意睇啲懸疑片啊，係啦，佢就中意成餐飯同我講懸疑嘅嘢，係啦，或者大佬已經唔係齋懸疑啦，已經係涉及一啲血腥嘅情節。我知你講邊個？係啊，咁所以咧佢就會覺得咁樣咯。其實好癲咯！你第一次出嚟同我講呢啲嘢，係啊，但可能個男仔其實冇諗過，佢咁樣講可能會令到個女仔，佢純粹係想 share 佢自己中意嘅嘢俾女仔聽。其實佢係好好嘅個心，我希望分享我中意嘅嘢俾你知。但係佢冇諗過人哋唔想知，係咁都有可能因為佢哋唔夾咁，但係有時候可能第一次約會嘅時候就因為咁樣就出咗事啦，然後就沒有然後了咁樣咯。因為女仔好多機會噶嘛。咁好似你嗰啲 A0嘅女仔 friend 其實都好正常，好似你話慣咗單身。係啊，好正常㗎，但係就因為12年，你諗下12年。中學係你 develop 自己一個階段嚟㗎嘛，咁其實冇乜點樣同男性接觸，咁跟住出到嚟咧，可能好多咧都係讀護士系啊，跟住社工系啊，老師嗰啲啊，咁跟住就變相出到嚟，我哋最多呢3個職業嘅，係我哋最多，但佢哋係靚靚女女㗎喎，全部都係冇理由單身。咁跟住又工作繁忙啦，出到嚟，跟住第二就係頭先咁樣講咯，即係都係慣咗佛系嘅感覺，然後就順其自然咯，覺得。你有冇催促下佢哋快啲出？催唔到噶啦，過咗呢個30就真係歲催唔到啊！咁點？我諗20幾頭都仲可以催嘅。咁佢哋呢個狀態係你拉佢都唔出嚟？唔出噶。咁佢哋自己揀冇乜所謂啦。咁佢開心都好嘅。開心咪得咯。咁佢哋放假平時有咩做啊？係咪都比較 I 啲嘅？係啊，宅啲，都比較宅啲。或者都會參加下啲活動嘅。咁但係你知活動好多時都參加完就完咗噶啦嘛，件事。除非真係有男仔咁啱 approach 你咁樣咯。咁跟住就冇噶啦。玩交友 app 咯，都會玩下嘅。係咯，都約下食飯咁。即係交友 app 係好悶嘅一件事咯。你每日重複介紹自己 ，Hi，I'm Jane Jane，你做緊咩？係幾無聊。我都聽好多客係咁講話，覺得自己好似係咁瘋狂俾人 interview 咁樣，幾無聊。要不停咁樣講同一樣嘅嘢。冇錯。但係好似有啲女仔，我發現好似你咁講，都有啲男仔可能想 approach 佢，但係我覺得佢哋有啲點解 keep 住 A0係佢嘅嗰個 WiFi 唔開啊。係啊，你驚唔驚我講？即係佢 even 隔離其實有人係 available，但係佢都 connect 唔到。因為習慣咗我當30歲啦，30年都係咁樣啊嘛，即係 close 咗。咁然後 detection 係好慢咯，係或者係 sense 唔到咯。Even 好似我同佢講話，喂，我覺得嗰個人對你有興趣喎，但係佢都會覺得吓，邊度係啊咁樣，即刻就 reject 咯。咁我覺得喂，你點解你唔試下？即係你咪同人哋傾下偈啊。咁佢好似咧，即係好自然嘅，就好似想好抗拒。同埋因為唔啱佢條件啊嘛，即係唔中佢個 list，咁又覺得我唔需要啦，唔需要呢啲啦咁樣咯。或者有時候我會覺得佢會唔會係有少少抗拒咗呢一個感情嘅聯繫咧，即係感覺好似好有壓力咁。同埋可能過咗，我覺得係過咗30歲之後就有呢個問題。唔係啊，你20幾歲仲可以覺得，就嚟30前都可以 aggressive 啲試下先。咁你30過咗之後就覺得，算啦，慢慢嚟啦，有排先到40。係咩？但係10年。但係30歲之後唔係應該要再更加即係踴躍少少？你身邊有冇啊？我其實真係冇乜 A0嘅 friend，但係我都有啲朋友係已經好耐冇拍拖嘅，係啦，即係空窗期咗好耐，好耐，即係近乎，即係可能係講緊係，可能已經係大學嘅時候拍拖，後尾分咗手。咁10幾年？係啊，成10年㗎啦，好耐冇拍拖。咁呢啲點解膠着咗咧？又係啊，我有問過佢哋嘅，因為俾我即係雖然佢唔係 A0，但係其實佢個狀態，我覺得個原因同 A0都有少少似，就係頭先我咁講咯，佢哋可能已經太習慣一個人，然之後佢哋覺得要
attach 去一段感情咧，開始有啲驚啊，因為有好多嘢唔習慣唔知啦。你問佢其實佢想唔想拍拖，其實佢心入邊係想拍拖㗎，但係佢就感覺好似要當同人哋有情感嘅聯繫之後咧，就好驚咯。佢開始有啲係啦，開始想縮沙啦咁樣，因為太多佢 expect 同埋控制唔到嘅嘢出現，所以佢就會進入咗呢個狀態。咁佢一 step back 咗之後，好自然地嗰段關係就冇繼續啦，係咪？就發展唔到啦，咁又繼續單身咯，咁啊一 keep 住 look，keep 住 look，係啊，一直咁樣落去咯。咁你見到佢個人，佢其實可能都係好開朗，好多朋友，但係就係冇女朋友或係咯，或者冇另一半咁樣咯。我發現仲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尤其是男仔，就係好自卑嘅。係，即係佢哋可能從來都係俾女仔 reject 嘅，係就因為唔識溝通啊，唔識性啊，即係我哋好多客都係啊，就係嚟到其實你 feel 到佢係有一個 negative 嘅氣場喺度，唔知點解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跟住就係因為佢哋好自卑，係啊，跟住由細到大即係想識女仔又唔敢啦，或者真係中意去 approach 咧又俾人 reject 啦，咁跟住就會上到嚟就係一個好自卑嘅心態。跟住就會，其實你同佢傾偈已經 feel 到咯，已經 feel 到佢好負能量充滿住咁樣咯。咁但係佢哋自己唔知嘅喎，即係我就會當下又同翻佢哋講啦。咁跟住就即係可能真係要調整一下自己個心態咯。通常咧呢啲客咧，我唔會叫佢 join 住先咯，因為我覺得佢唔 ready 啊。係啊，因為好似我咪話上次我搞 A0 研討會，exactly 就有一個男仔係你講呢個狀態，咁佢都幾大力㗎啦，佢都挨近40歲，但係佢 A0 喎，你諗下，但係佢嚟嘅時候咧。我係冇諗過佢 A0，因為佢打扮係正常，係得體嘅。然之後佢有 gentleman 啦，即係譬如話我哋嗰陣時圍住坐，咁可能個冷氣有啲凍，佢又識自動自覺讓即係 gentleman 嚟。係啊，跟住叫個女仔坐去一個冷氣位冇咁勁嘅位，咁咧我覺得哇，其實佢呢啲冇理由係 A0係嘛？咁好啦，到後尾真係深入傾偈嘅時候，就好似你咁講咯，佢係一個好自卑嘅人，係啊，佢覺得。因為每一次佢去 approach 一啲女仔，佢之後都俾人 reject，佢對 reject 呢個感覺好深刻啊！佢令到佢嗰個自卑感不停咁樣累積，佢就真係好驚再俾人 reject。係啊，佢唔想咯。咁佢好負面嘅講嘅所有嘢，係啊，負面到我喺現場忍唔住同佢講話，你唔好再咁樣講嘢啦。咁樣即係我覺得你咁樣令到你個 energy 好差，你都會影響到其他人。咁當然我唔係鬧佢啦，即係我係。建議佢咁樣，咁後尾其實佢都翻去有 WhatsApp 我，同我傾偈，係咁問我話，你覺得我而家個狀態咁，可唔可以過嚟交友啊？我就話其實我就會建議你調整好你個狀態先，係啦。即係我覺得其實喺你嘅外形上邊，或者你個工作簡單啲嚟講啦 ，package 係冇太大問題嘅，係啦，係你個心態出現咗問題啊。咁佢又不停咁樣要求要我 confirm， 你真係覺得我個樣冇問題？你真係覺得我嘅 package 要你俾自信心佢？係啊，冇錯。咁我係好老實咁同佢講，我覺得你個 package 係完全冇問題，真係嘅。佢人正正常常。做嘢又係穩穩定定，即係都 OK 嘅。咁我覺得你有乜嘢好擔心你嘅 package 咧？唯一要擔心係你嘅心態，因為佢就係好多呢啲嘅擔心啦。然之後覺得人哋會 reject 自己啦，即係好似咁講有自卑嘅感覺，佢又唔願意去嘗試啦。當佢真係同一個女仔出街，可能佢會抱住一個，唉，都係唔得㗎啦。你明唔明？同人哋講嘢，其實好似你咁講，佢係 feel 到你嘅能量，就算佢係好。即係講嘅一啲好 positive 嘅嘢，但係佢嘅氣場其實係 negative 㗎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就有啲客就係咁樣咯。佢話：我唔係喎，我出去同女仔食飯，我講啲嘢好正面、好樂觀㗎。但我話唔係咯，你散發出嚟俾女仔嗰個感覺已經係一個唔好嘅氣場，即係女仔係 feel 到㗎嘛，咁樣咯。咁跟住我都即係叫佢哋係。同人溝通多啲先，開放多啲先，係啦，調整翻自己個心態。我仲叫佢哋咧，即係每日讚賞自己5樣嘢。哦，好好啊！叫佢哋 positive 啲先啊，大佬。即係做鏡子練習咁樣。冇錯，我哋好似做緊呢啲心理嘅諮詢咁啊，小姐。其實有時候真係嘅，我哋見下真係好似做緊心理諮詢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其實 A0 都會好多都係呢一種原因咯。冇錯。係啊，咁或者係啦，有啲人就係好似。頭先有個網友話佢自己鉗啦，咁如果佢真係鉗，你覺得點樣可以
邊度鉗先？外觀鉗都可以執嘅，係。但係你個內心鉗就真係需要啲時日去調整。咁外觀咧，如果佢外觀鉗咁點執法啊？點好啊？上下堂上下嗰啲形象改造、服裝改造得唔得啊？我發現咧，其實咧多數啦都覺得鉗咧係真係有你頭先講一樣嘢係唔乾淨企嚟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好多男仔可能佢平時即係慣咗自己一個咧，佢冇乜留意呢一樣嘢。即係個頭又立立亂啊，又油啊，指甲又困黑邊。係啊，呢啲唔得啊，呢啲真係。跟住或者係件衫可能有陣味，因為佢聞慣咗自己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唔會覺得自己係有呢陣味咯，但係其實係人哋係聞到，即係出嚟就散發晒，其實全部人都聞到。係啊，同埋我有一個建議啊，男仔即係千祈唔好着嗰啲好薄身嘅 T-shirt。哦，攝晒啲汗，吸晒啲汗。第一啦，即係嗰啲 T-shirt 又好薄，軟賴賴貼喺呢個皮膚，除非你個身形真係好乸正啦，六嚿腹肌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胸肌都爆。即係見到朱古力嘅，係啦就 OK 啦。如果唔係，其實佢只會突顯晒你啲可能肚腩仔啊，咁樣嗰啲，或者你嘅 nipples 都會突咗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勁多都係。係啊，所以係好尷尬嘅。咁我就會覺得男仔即係要着翻啲可能即係 T-shirt，我覺得最簡單嘅係 OK 嘅，即係可能一啲厚身啲、重磅啲嘅 T-shirt 就好好多。同埋記得出街一定要沖涼同埋換衫。係啊，尤其是香港而家天氣咁熱，即係已經係12個月有10個月都係熱㗎嘛，咁你一定我諗你去 dating 之前都裝一裝扮咯，沖一沖涼先出去咯，係啦，起碼係啦咁樣，或者個頭都要定期剪咯，因為好多男仔係我發現冇乜，好似好耐都唔剪頭髮，有啲係就咁紮起添啊，係啊，即係個頭已經係咁樣叉晒出嚟咁樣，咁呢啲都會俾女仔覺得你好似不修邊幅。即係當然佢其實我覺得講呢啲嘢咧，佢哋已經冇要求你係一個靚仔，係要乾淨。係啊，其實好多女仔客都係咁樣。係啊，其實好多人唔係真係需要靚仔嘅，係要乾淨企理咯。冇錯。係啊，咁如果個人 cam 點算？人 cam 你有冇啲例子啊？點樣 cam 法？有啲係講嘢好自大、好自戀咯。即係好自戀狂，你覺得佢真係好 cam 啊，係，即係會好 proud of 自己所有嘅嘢啊，所有嘅 package 啊，但係其實佢實質咧，實質就係 cam，實質就係 cam。你會覺得咩人係 cam？咩人係 cam 啊？就係誇大誇到自己所有嘢都好正啊，跟住就係覺得自己只係未遇到一個啱嘅女仔，而唔係自己有問題咯。永遠都係人哋有問題咯。但係就睇唔到自己有咩問題。呢啲人最 cam 咯，我覺得。係，我反而覺得係啦，好似係咁講，唔知道自己究竟有咩問題嘅人，其實就係最 cam 嘅。cam 到爆。係啦，即係佢可能本身呢個條件普通人啦，我唔好話你有啲咩高富帥啦，普通人正常人先，但係可能佢會 expect 自己嘅另一半係可能明星咁樣嘅呢一種，係咁唔係話唔可以嘅，但係現實上就可能1% 做到咯，呢個 percent 都幾高0.1咯，即刻想試有1%，0.01%係啦，係啊，呢啲就我覺得會比較 cam 啲。咁同埋佢哋通常我覺得係唔肯接受現實都 cam。我諗起有一個客咧上到嚟外觀上邊啦，即係頭又立，跟住衫又係有少少衣冠不整咁樣啦。咁跟住佢就話我想揾即係明星係嘛？你唔係話佢個名係嘛？唔係，即係一個好靚嘅大台嘅一個女仔嘅女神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就話你覺得自己有啲咩吸引力可以吸引到佢啊？咁樣佢就話唔需要㗎，佢哋呢啲會自己行埋嚟㗎。Why？就係見到嘅時候，佢哋見到我，佢就會行埋嚟，吸引到佢行埋嚟咯。咁跟住我就問佢，咁你當下會同佢講啲咩啊？咁佢就話，我通常都會等女仔主動同我傾咗偈先嘅。咁我就真係有人主動同佢傾偈嘅。冇咯，應該 fantasy。跟住咧？跟住我就話好啊，咁你慢慢喺街嗰度遇下，我就請咗佢走。佢係真係咁樣覺得，佢覺得啲女明星或者係啲靚女係會自己行埋嚟。係啊，咁點解佢要過嚟揾我哋啊？唔知佢真係睇下有冇明星靚女咯呢度。好神奇，好有趣喎呢樣嘢。係就真係靚女嚟嘅，但係其實可能佢係咪吸引力法則咧？佢自己即係佢相信就會吸引過嚟。
OK，但係佢好似30年都未遇到呢啲情況咯。係，所以其實 A0都真係有好多有啲自身嘅問題要去改善咯。你仲有冇咩建議俾佢哋啊？如果你話係建議啊，我會覺得好似你咁講嘅，頭先都有提過，可以同多啲唔同人嘅傾偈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好多 A0嘅咧係直頭係個圈子太細，佢唔接觸人。咁佢唔接觸人嘅時候，咁佢咪唔會擴闊到佢嘅社交圈子咯。咁啊更加難。但係佢哋要點樣同人哋溝通先啊？即係參加啲班定係點樣？我覺得係咯，一係你就實體去參加啲 group 嘅 workshop 啦，一係你就交友 app 都冇問題㗎。係啦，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，交友 app 好多人都係哇，我每日要同啲人重複傾偈，但我覺得係 good for A0嘅，因為佢可以多啲同。但係咧，你有冇發現 WhatsApp 傾偈同真人咧又係兩回事嚟㗎？佢 WhatsApp 傾掂先啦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你 WhatsApp 傾得掂已經好叻㗎啦，真係已經踏出咗一步。但有啲就係 WhatsApp 傾得掂，出嚟係完全兩回事。但起碼佢做咗 step，即係成功 step one。係，但出到嚟有落差，啲女仔又覺得哇咁大反轉嘅，咁佢就開始要進攻出嚟啦。即係佢先練習我用文字傾偈。同佢傾唔傾得到先？如果你同文字傾得到，然後你約佢出嚟發現傾唔到，咁你就知道啦，我要揾真人去練習，係啦，就真人啦咁樣，咁就可能你就可以去參加啲真人嘅活動，同真嘅女孩子真人傾偈咁樣，或者你約出嚟都冇所謂，即係交個 app 嗰啲。咁其實係要練習嘅，因為我發現好多 A0嘅男仔係真係唔識得同女仔傾偈，咁如果你話好似 A0嘅女仔就，我覺得佢哋係慣咗自己一個人係真嘅，因為而家香港女仔太叻啦，又揾到錢又靚，係咪先？有咩生活自己俾唔到自己啊？咁得閒放假咪同啲姊妹一齊去旅行去玩，咁根本冇男人都係好爽噶嘛呢件事，係啊，除非咁當然啦，即係拍拖又唔同愛情，即係你有一個人陪住自己，即係愛情嘅滋潤，我覺得都係想，但係其實除咗呢樣嘢之外，佢其他嘢都生活得好好。我覺得可以即係開放啲自己咯，即係唔好乜都覺得reject 咗先咯，咩都試咗一步先，即係放鬆啲，參加活動，即係唔係一步登天要識男仔，可能就即係溝通下先咁樣咯，擴闊翻自己圈子。第一，同埋我都覺得可能俾 A0嘅建議就係唔好幻想太多，係啦。我發現有啲我哋 A0嘅客咧，佢哋都會覺得只要我拍拖，我就好似邁向咗美好嘅殿堂咁樣啦，就好似童話故事一樣。但係其實咧，真係好殘酷啊！你係 A0，你拍咗拖，其實你進入另一個地獄，我只可以講，因為其實同另一半相處，你都係仲有好多嘢要去學，係第一次嘗試啊嘛，因為係啊，完全同你諗嘅係完全唔同噶嘛，係啊，你仲有好多嘢要去學噶。拍拖只係第一步，之後點樣相處，同埋你要一路好好咁相處，係一件更加難嘅事情咯。係好難嘅學問。係啊，所以唔好諗住哇，我係 A0，我想揾一個 perfect 嘅對象同我一齊，然後我成功同佢一齊就已經完結啦。啱啱先開始就係呢個係冇錯，呢個係啱啱先開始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我想俾佢哋知道嘅嘢，係啦。冇錯，你咧，你有冇咩建議？冇啦，講完啦嘛，已經。雖然我哋頭先講咗好多 A0啦，但其實我哋都有好多筍盤嘅。不如你介紹個筍盤俾我知。我哋今期新鮮滾熱辣收嘅筍盤係一個小鮮肉，對我哋嚟講係小鮮肉。Oh my god！然後係高大靚仔，幾高先？27歲，178都符合大家嘅要求嘅。然後佢係一個助理工程師，咁但係佢都好有計劃嘅，因為咧佢嚟緊下年咧就會考呢個政府工嘅工程師牌，咁然後佢嘅人工咧就會double 咁樣上噶啦，即係好穩陣啦。係啦，然後佢又中意音樂啦，正，跟住又中意行山啦、做 gym 啦、睇戲啦，然後同佢傾偈嗰陣咧，覺得佢個人好幽默嘅，係好正啊！女仔最中意幽默感，係啊，仲要靚仔，跟住然後佢仲好聽話嘅，即係可能聽話，即係叫佢做啲咩？咁好，係啦，佢當下就會做嘅咁樣咯，咁好，係啦，好搞笑嘅。你知唔知 Jan 收我呢個客咧，即刻同我講話好靚仔啊！我真係好中意佢，我可唔可以同佢出去食飯？我話你有老公噶，
冇呢回事，係冇呢回事，冇呢回事。係啦，如果想識佢嘅話咧，就記得係啦 WhatsApp 我哋90876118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